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阿廉曉晨 ，Happy birthday to you。5月31日發生嘅事係星期六有識之士，阿廉曉晨生日快樂！唔小心讀咗下一段添。5月31號發生嘅事係 ASI 中庭呈現 ASI X Cinnamoroll Roll Out the Fun 夢幻派對。Cinnamoroll 就係玉桂狗會以呢個蝴蝶折耳造型喺呢個派對登場，同埋佢嘅好朋友 Milk Mocha 同大家一齊入夢幻派對。然後有3大打卡位可以影相留念，有呢個5米高嘅毛茸茸玉桂狗吹氣大型裝置啦，有波波池啦，有呢個夢幻田徑場上面玉桂狗衝刺終點圓拱，頒獎台滑板場景，有呢個玉桂狗化身咖啡餐車，然後又有呢個獨家限量商品期間限定店。但係呢，比想講呢個又係復活節開始開到而家嘅，叫咩嗰啲聯動，有勁多展，全部都復活節，竟然到而家端午都仲未完，仲開緊。唔知有冇經過啟德去睇過呢個玉桂狗呢？而家對廉曉晨嘅印象就係你已經完全係學 mask 嘅形狀，唔好意思，因為每次一睇 DC， 大家討論得最激烈就係學 mask 又出咗啲乜嘢新嘢，之後學 mask 又係咪有 show， 學 mask又出咗啲咩新歌咁樣，搞到呢，其實本身比都冇話關注學 mask 啲嗰啲新嘢，關注得咁密。但係呢，一開 DC 呢，見到你哋傾呢，之後就被動接收咗好多。啲新歌又係一出就有聽，一出就知。係咯，不過如果係對比相關嘅話，就係你到而家都仲會堅持帶比翼公仔去旅行，太強大。仲要20cm公仔都成日帶出街影相。老實講。因為比係嗰啲連嗰啲5-6cm 飯友都會唔記得帶，或者咧帶完出去都唔記得拎出嚟影相嘅類型，所以都係對於大家會帶公仔出街又記得拎出嚟打卡呢件事覺得好強大。新嘅兔仔你都有帶出去啊嘛？你記得？不過可能遲啲。唔知遲啲如果出咗呢個露露拉比之後，你仲會唔會帶20cm嗰隻比出去？定係就徹底轉行，好似學 mask 啲大家帶露露出去咁，你都改帶比嘅露露，就唔帶20cm嗰隻出去。係咯，不過今日都31號啦，距離見到初版都係剩翻10日咁樣。希望快啲有新消息公佈俾你哋呢啲愛公仔人士聽啦！最後再次祝你生日快樂，希望你除咗生日睇到呢條祝福短片會笑咗，每日都開開心心啦！拜拜，秦谷美玲。